開車啫。今日我哋繼續返嚟中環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喺中環嘅天星碼頭呢度啦。咁就前邊就係摩天輪啦。咁今日嘅人流嚟講呢，其實都非常之旺嘅，因為今日係紅日啦。咁其實今日呢，其實我本身想坐一次摩天輪嘅，不過就因為時間嘅關係，所以就唔坐啦，我就決定咗。咁前邊呢，亦都有新嘅一啲表演場地啦。咁我又唔知呢度係搞啲乜嘢出嚟嘅，我又唔知搞啲乜東出嚟嘅。係啦，我唔知搞啲乜嘢出嚟啦。跟住呢度呢，附近又起緊嘢啦，就唔知起啲乜嘢嘅應該。咁我哋睇完呢度嘅中環天星碼頭呢度呢，咁我哋就行翻過去 IFC 嗰邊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就穿翻去德輔道中啦。咁我哋呢睇完頭先呢度 IFC 嘅萬寧之後，咁我哋依家就行翻出去啦。咁我哋就出到嚟德輔道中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應該喺銀生大行嗰度啦，應該係。咁我哋呢就睇完呢度嘅先施之後呢，咁我哋而家已經行到嚟上環站呢度啦。咁我哋跟住之後，我哋就去永安中心嗰度啦。我哋去。咁我哋啱啱呢就睇完呢度嘅永安中心嘅百貨公司啊。咁其實永安中心呢度呢，咁就佢有乜嘢都有得賣嘅。咁啊有衫啊，或者廚具啊，跟住有嘢食嗰啲樓型食啊，嘢食嗰啲都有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就行到嚟摩利具街啦。咁就見到呢一座咩建築物啦。咁呢座嘢呢，咁啊入邊有間啲滿記甜品嚟嘅應該。咁樣就有架叮叮經過啦。跟住呢度就有衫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咗嚟之後呢，咁就見到呢一度嘅建築物啦。其實呢度有間應該類似巴士專門店啦，跟住呢度就有間頸演啦。咁我就純粹簡單影一影呢一度啦。跟住前邊又好似唔係上邊嗰度類似有啲買衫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就係呢一座建築物嘅模型啦。就係呢個咁嘅建築物嘅一啲結構啦。嗱，咁睇完呢度嘅80M 巴士專門店之後呢，咁我哋依家就過返去依家我哋仲喺德輔道中嘅。咁我哋依家我哋就繼續行咯，我哋繼續向住堅尼地城嗰個方向度行咯。咁我哋呢都兜到嚟上環街市呢度啦。咁呢個就係上環街市嘅熟食中心啦。咁呢度就有間cafe啦，跟住呢度就有間美心啦，跟住再有間咩迪林包店啊。跟住前面有間茶，好似係間茶鋪啦，涼茶鋪啦。咁睇完呢度嘅上環街市之後呢，咁其實呢度上環街市呢，就我又唔知點解呢，竟然冇乜嘢買嘅。咁好吉啊，同埋呢嗰啲熟食市場呢，都唔係開得好多咯，即係我覺得好失望咯，覺得乜嘢都冇咯，好似荒廢咗咁樣咯，呢度係。咁我哋呢，依家就行到嚟皇后大道西啦，皇后大道中就自然有皇后大道西。咁呢條就係皇后大道西啦。咁就我覺得都好容易撈完㗎。我以為呢度係皇后大道中添㗎，原來係皇后大道西啦。咁呢度就好似係向住薄扶林道嗰個方向嘅，其實。
其實你如果行到最尾嗰個位置，就可以行上去薄扶林道啦。其實可以。咁我哋咧已經行到嚟修打蘭街呢度啦。咁對面就有間平記餐廳啦。咁又其實主要都係食港式噶啦。跟住呢度就有間買嗰啲藥材嗰啲咯。跟住前邊有間咩應該校服公司啦。嗱，咁我哋咧都兜到嚟呢度啦。咁依家都係喺皇后大道西啦。咁就而家我哋就都差唔多兜到去李星小學嗰度啦，即係兜到咁薄扶林道嗰度啦。咁呢度就有間豬扒嘅酸辣米線啦，因為呢度又有間咩滷水食滷水啦、滷水鵝嗰啲啦。喂，呢度咁啱有間麥記，係喎，我之前搭車都經過呢個位喎，呢個位都有間麥記咯，係咯，有間麥記咯，呢度係。跟住又有間金豐嘅粥店啦。咁我哋依家行到嚟西邊街啦。咁呢度就仍然都係皇后大道西啦。咁沿住皇后大道西，我哋就行到個薄扶林道嗰度咯。咁我哋咧終於行到個薄扶林道啦。咁呢度就喺正好似第2街或者第3街嘅之間咯。咁我哋咧已經行到嚟李星小學啦。咁其實咧依家咧我哋都已經行到，終於行到上嚟薄扶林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我哋可以揾路行落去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唔會行上去香港仔啦。因為其實你咁樣行咧，行到7點都唔未完啊！真係好吃力咯，你咁樣行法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到嚟呢度好似近香港大學嘅西站啦。咁我哋都沿住第3街嗰度行翻，兜翻落去啦。咁我哋行到一半到嘅路，我哋就兜翻落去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行到過嚟水街呢度啦。咁呢條就係水街啦。咁但係不過大家留意啦，呢度咧係會有好多嗰啲梯級嘅，會有好多嗰啲。咁所以要小心啲咯，行呢啲路。咁呢度咧就有間應該係賣嗰啲白切雞咯，應該。跟住對面有一間家豐嘅物業啦。咁我哋咧而家行翻過嚟德輔道西啦。咁而家咧我哋行沿住天離地城嘅方向行啦。咁頭先就兜咗環繞咗一個圈啦。咁我哋又擰埋呢度，我哋就完啦。嗱，咁我哋已經兜到嚟香港大學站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我哋繼續行啦。咁我哋行多幾段路就到堅尼地城嗰邊，我哋就完啦。嗱，咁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已經兜錯咗路啦。我哋已經兜翻咗過嚟呢水街呢度啦。我哋兜翻上環呢一度啊。咁其實我哋要行翻過去，應該唔係上環嘅，兜翻去西營盤嗰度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沿住我哋就沿住呢度兜翻呢條街，兜翻過去堅尼地城嗰邊咯。真係兜錯咗路啦，已經。咁我哋咧差唔多兜到嚟堅尼地城啦。咁依家仲喺香港大學呢度啦。咁呢度就係西寶城啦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咁今次我又揀呢條路行嘅。咁我哋行到最入手邊個位咧，就係堅尼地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行到嚟堅尼地城呢度啦。咁前邊咧就係維多利道啦。咁就其實維多利道就係可以行過去，可以兜上去數碼港嗰度嘅係。咁呢度我哋行翻過去咧，我哋就可以行
過去咩堅尼地城總站啦。嗱，咁我哋最後嚟到差啲講咩天星碼頭先。我哋嚟到呢個堅尼地城嘅呢個海濱呢度啦。咁其實呢度呢，好似有個海濱長廊嘅，不過我又唔去睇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咁其實呢度呢，咁就係一個會類似海旁嘅地方咯，類似。不過其實呢度就唔係海旁嚟嘅，呢度純粹係可以俾大家望到海啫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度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都差唔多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節目到此為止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由中環兜到過嚟堅尼地城啦。中間呢，我哋就行上咗一段嘅薄扶林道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呢，咁我哋就會再去其他地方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咁就拜拉啦，follow我 Facebook 啊，Huserman 同埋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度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咁先，拜。